好歡迎大家今日又嚟到我哋嘅Google AI Education 嘅一個 sharing 啦。今日我會主要講 Gen Media 嘅。咁如果琴日冇 join 到關於 Gems 嘅training 咧，咁再次自我介紹啦，我係 Daniel 啦，我係負責Google 香港嘅 brand marketing 嘅。咁當中會包含到一啲推動香港 AI education 啦，又或者係一啲 upskilling 上面嘅一啲 training 啦，都係我負責嘅。咁其中一個重點咧，都係喺教育界上面點樣去同大家一齊去創造唔同嘅新嘅 use case 啦，幫助推動香港教育界嘅發展咁樣啦。咁當中今日咧，我會分為幾個唔同嘅 parts 嘅。咁首先我會有一個 high level 講一啲關於 Google AI 上面嘅嘢啦。咁特別係會提到一啲同 Gen AI 相關嘅一啲 technology 啦，或者一啲 model 啦。咁之後亦都會講點樣去用 AI responsibly 同 safety 啦。之後就會講一啲同 education 特別 related 嘅一啲 Gen AI 嘅 use case 啦。之後就會再做一啲 demo， 然後最後咧就會 remain 一啲時間去做 Q&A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一啲唔同嘅疑問啦，又或者係想了解更加多咧，歡迎可以無論係喺個chat 嗰度同我講啦，又或者係可以unmute 跟住再同我分享都可以嘅。好，咁我就開始啦。咁先講到即係相信大家都好了解到，即係 Generative AI 係一個非常非常之hit 嘅一個 topic 啦。咁當中我哋會見到佢對無論係我哋今次嘅一個比賽嘅主題喺教育學或者一啲Smart City 嘅上面咧，其實都有非常大嘅potential 嘅。咁當中點樣去真係幫助到大家去運用好好善用呢個科技咧，就我今日其中一個分享嘅主題啦。咁喺講一啲科技之前咧，好重要就係講究竟點解 Google 要做 AI， 或者我哋嘅目標係咩？咁我哋希望藉住 AI 咧，就係令到 AI is helpful for everyone。咁 everyone 嘅分學嘅環境下咧，其實會包含到好多唔同嘅元素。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需要啦，唔同人有唔同嘅即係usage 嘅方向啦，唔同嘅 vertical 啦。咁例如我哋今日喺度嘅，無論係老師啦，或者係學生啦，咁就喺教育上面，或者係學一啲新嘢嘅上面，究竟 AI 可以點樣真係幫助到你咧？咁樣呢個都係我哋好希望可以做到嘅事嚟嘅。而我哋 Google 香港嘅 mission 咧，就叫做 Advancing Hong Kong Together， 一齊為香港創新可能。咁你見到咧個創新可能個Together 呢個字咧係藍色咗嘅，其實或者煲咗。其中一個原因係咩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可以 provide 好多新嘅 technology 去不斷去勇於去創新啦。咁同時間亦都即係去研發唔同嘅科技啦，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嘅係你哋 as 一個 user 點樣去運用到呢一啲科技。咁其實我今日做嘅好多 demo 又或者係一啲 use case 其實都係 exactly inspired by 教育界。即係有啲老師同我分享佢而家 currently 係點樣用又或者係有啲唔同嘅朋友同我分享佢點樣用 AI。咁所以咧，今日我嘅分享更多係同大家講有啲咩地方你可以用到 AI，有啲咩方法你可以用到 AI。咁之後咧就好期待大家喺自己嘅領域上面啦，無論係老師或者學生喺教育學上面，究竟點樣可以真正用到？例如我哋今日講嘅 Gen Media 啦，又或者係唔同嘅 AI 科技。咁喺講 AI 嘅時候咧，其實 Google 喺 AI 嘅領域咧就絕對唔係一個即係都已經發展咗好多好多年㗎啦。咁其中一個大家可能有記得咧，就係10年前啦，2016年嘅時候咧，我哋 Google DeepMind 就有呢個 AlphaGo 啦。咁就係一個專捉圍棋嘅 AI 嚟。咁你可以想象嗰陣時候未咁有 generative AI model 啦。咁但係咧，圍棋呢啲咁變化多端嘅一個 game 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試驗場。我點樣可以用到 AI 去幫助去捉贏呢個 game？咁最後佢係 defeat 咗我哋當時候嘅圍棋嘅世界冠軍啦。咁但係之後咧，我哋 Google DeepMind team 咧，即係我哋嘅 research
嘅 team 咧，就其實唔停留喺一個遊戲度啦，亦都會發展一啲例如一個 AI detect eye disease 啊，又或者係 AlphaFold 咧，就去幫助呢個世界唔同嘅researcher 去了解 protein 嘅 3D structure。咁其中 AlphaFold 咧，甚至喺2年前咧攞咗諾貝爾嘅化學獎嘅。咁所以即係佢嘅 team 啦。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 Google 喺過去呢10年咧，喺整個 AI 嘅 industry 上面咧，其實有不斷好多創新啦，同埋好多係對整個行業非常重要嘅一啲 research 嘅一啲announcement。咁既然 AI 咁犀利咧，另一個我哋需要考慮或者需要衡量小心嘅咧，就係我哋點樣 approach 呢個科技？咁我哋基本上有3個好重要嘅 principle 嘅，當我哋去approach AI 呢個科技嘅時候，第一個就係 bold innovation 啦，即係我哋點樣去勇於去創新，勇於去發掘最新嘅 use case、最 cutting edge 嘅 technology 啦。但係同時間咧，喺呢一個勇於創新之餘咧，亦都要盡善責任。你就會見到我哋有 responsible development and deployment。咁當中會包含咩咧？即係例如我哋可能有一啲 technology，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 safety guardrail 啦，有唔同嘅 content 嘅 protection，make sure 大家去接觸 AI 嘅時候都係一個 safe 嘅環境啦。咁同時間亦都會有一啲 cyber security related 嘅一啲 protection 啦。咁同時間咧相信今日都會有學生喺度啦。咁其實可能你會發現咧好似 under 18嘅 version 咧，可能有一啲功能上面未必全部都可開放喎。咁係正常嘅，因為我哋都係一步步咁樣先係喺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去 test 啦，去睇下大家點樣去用啦，然後再一步步去放俾唔同嘅年齡層去運用嘅，或者唔同嘅 users 去運用嘅。咁最後就係 collaborative progress together 啦，就係就好似今日咁樣，其實我嘅分享更多係俾同大家一齊去有一個交流啦，跟住之後就希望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咧，亦都可以大家一齊去創作唔同或者創造唔同嘅一啲 AI use case 啦，咁係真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好，咁今日嘅主題咧就係 Gen Media 啦。咁首先要講下咩叫做 Gen Media 先。咁好多時候我哋去睇generative AI， 大家最容易接觸咧就係一啲 text-based 嘅一啲technology 啦，即係例如係一個即係一個你打啲文字出去，跟住就出翻一啲文字咁樣啦。咁而其實咧 AI 就唔單限於text 嘅，佢亦都係有可以生成唔同種類嘅 media 啦。咁而 Google 咧係有一整個系列嘅 model 咧，係從 image 啦到 video 啦到 music 啦到 voice 啦等等咧，都可以做到呢類型嘅生成嘅。咁佢亦都係一個方法咧，即係特別係如果我哋喺教育學嘅 context 咧，其實可能齋 text 咧，有時候咧就即係可能會比較悶啦，又或者係未必咁吸引啦。同時間咧，好多時候我哋嘅 imagination 未必單純喺文字上面就可以發揮出嚟。咁所以咧，其實藉住呢一個Gen Media 咧，亦都可以將一啲好 wild 嘅 idea 可以化為一個現實。咁我就想先分享一條影片啦，就係講當時候究竟我哋係點樣去用 Veo 呢一個video generation model 去unlock 一啲人嘅 imagination， 咁大家可以欣賞。We're not going to upside down mode, I guess. 好似頭先有人 mute 咗我嘅 presentation 啦，唔緊要，我再嚟個。Do you know what to expect right now? What to expect? Yeah. No, I have no idea what to expect. I want you to finish this sentence for me.
What if? What if? What if what if we discovered another Earth? Like an upside down world, I guess. Maybe Machu Picchu? It'd be cool if like the nature from the ocean was in the sky as well. And I'd like to see horses with fish faces and a pig's tail, a giraffe with octopus legs, a wombat maybe with lion hair, and a sheep with, maybe it doesn't have fur, maybe it has like snake scale. I would just love to see different things just morphed together.好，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可能大家而家心目中或者有一啲想像，即係可以係固然可以係一啲好教學相關一啲 concept 嘅想像，但係同時間可能係一啲同創意同 art 好 related 嘅一啲想像究竟呢個世界可以變成點樣咧？又或者我可能有一個畫面。咁以前咧，你要 describe 呢個畫面出嚟，或者係特別係一啲好天馬行空嘅畫面，其實未必咁容易去做到嘅。但係 with 呢個 Gen Media 嘅 technology 咧，咁就可以將呢一個好天馬行空嘅事化為一個好 visualize 到嘅嘢。咁其實咧，去分享一啲你嘅諗法或者你嘅一啲想像咧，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好嘅方法。稍等下。OK， 好，跟住咧，大家就可以，跟住咧，我就想由一個 video generation model 開始，咁就我哋由比較簡單嘅圖像生成開始跟住就可以去下影像或者音樂咁樣。咁我哋 video generation model 咧就叫做 Nano， 我哋個花名叫 Nano Banana 啦。咁而家就出到 Pro 同埋 Nano Banana 2。咁我先share 條片 of Nano Banana Pro 究竟佢係點樣嘅先。This is your new creative partner, Nano Banana Pro, from Google, built on Gemini 3. Gemini 3 understands your world. So with Nano Banana Pro, you can reflect it, bend it, reimagine it. Take the complex and make it clear with detailed infographics, intricate diagrams, and text in any style you choose. You can give your imagination shape and form. Craft a brand, visualize it, and then see it everywhere. And when you want to tell a story, Google's Nano Banana Pro gives you control across color, focus, and lighting. In vivid 4K, in every aspect ratio, and with every image securely watermarked. Nano Banana Pro, for your next idea that starts anywhere and ends wherever you take it. 好，咁頭先呢一個短片就簡單講下究竟呢個 Nano Banana Pro 個正名叫 Gemini 3 Pro Image 啦。究竟係乜嘢咧？咁佢就係一個我哋嘅image generation model 啦。咁同
一般 generate 一啲單純影像嚟講咧，其實佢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位咧，就係佢會有一樣嘢叫 advanced reasoning， 即係佢可以 understand 一啲你 profile 嘅 context 嘅。咁當中會包含到例如一啲infographic 類型嘅一啲 image 啦，又或者係佢亦都可以做到同一個影像做一啲 multilingual 嘅一啲image 啦。咁同時間咧，佢亦都可以做 multi-image composition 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可能有一個人啦，一個即係手袋啦，加衫啊褲啊，咁佢就可以將佢合成為咗一張相嘅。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即係而家嘅生成式影像生成圖像嘅 model 可以做到嘅嘢啦。咁同時間咧，你會而家大家喺教育界 default 用緊嘅 tool 咧，就係 Nano Banana tool 嚟嘅。咁其實佢嘅功能或者佢嘅 performance 咧，同 Nano Banana Pro 非常接近嘅，但係同時間可以更加快，可以更加快咁去generate 到唔同嘅影像出嚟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例如喺呢個例子咧，佢本來就係可能有個可以做到唔同嘅，即係先將一個 sketch 啦，之後又可以生成一個像真度高嘅影像啦，然後再生成一個喺一個office 或者 home office 嘅 environment 啦，再加你坐入去。咁其實呢一種，因為佢生成得好快咧，令到你可以做 iteration 嘅速度亦都會快咗好多啦。咁同時間亦都可以，例如你可能有個 storyboard 去做一個可能影片出嚟，你想先 generate 個 storyboard， 以前可能你就要畫好耐啦，又用唔同嘅 model software 啦。咁而家咧，你就可以用Nano Banana tool 咧去做呢一個快速嘅 storyboard drafting。咁呢樣嘢亦都帶落去咧，就係我哋叫做iterative refinement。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其實你做一張相咧，就相對比較容易，不過你可以 consistently 喺同一個元素底下再做變化咧，其實就唔係咁容易。咁而 Nano Banana Pro 咧喺呢一個，或 Nano Banana 2咧喺呢一個 angle 咧就做得非常非常好。咁你可以見到咧，佢本身個 input 咧可能就係一個 model 再加一部手機啦。咁之後咧，佢藉住唔同嘅。你可以見到佢首先 create 咗一個 shot of 一個 close up 啦，轉 background 啦，轉環境同埋轉佢嘅拎住手機嘅模式啦，跟住可能轉佢嘅由企變坐啦，坐變攤啦，跟住攤又變翻企。咁但係咧，佢都仲可以 keep 到嗰個 model 啦，同埋部手機咧喺無論 close up 到遠景咧，都可以 keep 到 consistency。呢樣嘢喺邊度會好有作用咧？就係例如你可能有一啲人物嘅形象你係想 keep 住嘅。舉個例，可能你學校你就係想同學校嘅校服，你想做一個 Q 版嘅你哋學校嘅一個學生嘅形象咁樣啦。咁你個校服唔可以霎時間由藍色變黑色，黑色變綠色，綠色變紅色噶嘛。咁又或者嗰啲細節咁而 Nano Banana 咧就可以幫助到大家喺 create 呢啲細節嘅時候，可以 keep 住一個 consistency。好，咁就講完呢一個image generation 咧，咁我哋又可以講下 video generation 咯。咁我哋 video generation 嘅 model 咧就叫做 Veo 啦。咁大家又可以欣賞下呢條片先。This is Veo.The video generation model designed for creativity. New enhanced capabilities give you control like never before. Let's take a look. You can use a reference image, a location, a character, object, or a combination. Veo puts them together into a fully formed scene, complete with sound. Hello, is anybody here? Great moments don't need to end. You can extend your clips and transform any shot into a full scene.And for ultimate narrative control, define the start and end points of your shot. Veo bridges them with epic transitions. You can also reimagine any shot by adding or removing elements, from subtle details to impossible objects.
Veo matches scale, lighting, and shadow for seamless results. All this with astonishing detail, real-world physics, and cinematic outputs. Bring it all to life with audio, using sound effects, ambient noise, and dialogue. Just gotta listen. Push creativity to new limits with Veo. Start creating today with Flow.好，唔好意思啊，有少少意外，大家稍等我一下。唔好意思啊，我 office 度咧有警鐘唔明啊，不過咧就大家 bear with me，咁我哋就繼續先。咁咧下一樣嘢我想分享咧就係我哋嘅music generation model 啦。咁我哋 music generation model 咧就叫 Lyria 3啦。咁大家都係可以喺呢一個Gemini 嗰度可以用到嘅。咁大家又可以睇下究竟而家 music generation 可以做到咩程度？ You're listening to Lyria 3 from Google, our most advanced music generation model yet. Play with new ideas, turn detailed prompts into tracks with natural flow. Stomp your feet on the red clay ground. We're singing out till the sun goes down. Whoa. Transform your images into high-fidelity audio to express your brand through music. Or remember a place you love with a tune you won't forget. Salt on your skin in the summer rain. And you can direct the details. Pick your favorite genre. This is the sound of the floor giving way. This is the dawn of a brighter decay. Break the silence. Or blend new ones. Get specific with dynamics and tempo. The city lights are bleeding through the rain. We're dancing in the memories left behind. Running at the speed of a whispered name. Caught in a rhythm only. And define realistic vocals in a range of languages. El asfalto brilla con color. When you found your sound, export crisp, clear audio, watermark, and identifiable as AI created. Your musical collaborator, ready to help compose whatever you want to hear next. 好，唔好意思啊，因為呢個 background 聲有啲嘈，等我揾一揾有冇個靜啲嘅地方先。呢度應該盡量靜啲啦，唔好意思嚇。好係啦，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隨時同大家喺個 chat 嗰度打落嚟嘅，咁我都會盡量解答嘅。咁見到啦，第一個問題係
如果呢啲 model 嚟 Flow 啊，嚟喺 Lyria 香港使用嘅時候，需唔需要用 VPN 咧？咁樣咁首先我 clarify 少少先。Flow 咧，佢唔係一個 model 嚟嘅 ，Flow 係一個我哋叫做Gen Media 嘅 editing 嘅 tool 啦。咁 Lyria 第一個 model 嚟嘅。咁currently 咧 ，Flow 咧佢喺香港嘅 consumer version 咧，其實已經 expand 咗赴香港啦，所以唔需要 VPN 嘅。咁 Lyria 咧本身喺 Gemini App 入面咧都可以用到嘅。咁亦都我陣間會講一啲同Gemini App 以外嘅方法，例如 Google Workspace 仲用 Lyria 咧都可以用到嘅。所以簡單嚟講 ，both 都唔需要用到 VPN 嘅。好，咁第二個咧就係教育版用 Nano Banana 生成中文 infographic 嘅時候，經常可能有啲中文字未必出得咁好啦。咁究竟可以點解決咧？咁樣咁有幾個唔同嘅方法去解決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因為即係繁體中文始終都仲係一個即係一個其實佢已經有一個好大躍進㗎啦。咁但係咧佢始終嗰個複雜性比較高啦。咁第一就係 regenerate， 因為佢有時候咧出嗰個即係佢，因為生成式始終佢都係一個 by probability 去生成嘅模式啦。咁其實藉住 regenerate 咧，佢就可以有一個更加可以有機會抽到更加好啦。第二個咧就係 on overall design， 即係你去 generate 嗰個 image 嘅時候咧，如果個 infographic 越複雜越仔細咧，佢係有機會出現啲字生成得未必係咁好嘅。咁所以咧就如何喺一個即係你去 design 呢個 infographic 嘅時候，可以睇下點樣去 design 得會再簡約啲啊，又或者係嗰個你個想帶出個 message 係點樣，咁都可以幫助到呢件事。好，唔明晰咗啦，咁我可以繼續先。咁就呢個就係music generation 啦。咁我陣間都會講一啲無論係 infographic 啊，又或者係 music generation 嘅話點樣做。好，然後咧，咁好啦。咁另外一樣嘢，可能大家都會有關注啦，就係而家呢啲Gen AI 好真喎，特別係你見到啲 image 啊，又或者係video 啊，咁都好真實喎。咁同時間可能有啲人都會有啲 worry 啊，又或者無論家長啊、學生啊、老師啊，都可能有啲 worry， 究竟點樣做咧？咁樣或者我哋 Google 點樣 responsible 咁 approach 呢件事咧？咁樣咁當中會包含到我想介紹一個 technology， 呢個 technology 就叫做 SynthID 啦。咁 SynthID 呢個 technology 係做咩嘅咧？就係咁可能大家頭先喺度睇呢啲 generative AI 嘅影片或者即係或者一個 video 嘅時候，都會講到佢會有一個 hidden watermark。咁其實 SynthID 就係嗰個 hidden watermark 嘅方法啦。咁嗰個 hidden watermark 咧，唔係平時大家用 Gemini app 做個 image 出嚟嗰個下面個星星，反而佢係真係睇唔到嘅。佢係喺個嗰個 generate 嘅watermark 喺個 generate 嘅 asset 後面。咁無論係 video 啦、audio 啦、music 啦、text 啦、image 啦，基本上只要係 Gemini gen 出嚟嘅呢一啲generative AI 嘅一啲 asset 咧，佢都會有呢一個 SynthID 嘅。咁所以咧就會俾我哋 detect 到究竟呢一個 asset 係唔係由 Google 或者 SynthID 呢個 technology generate 出嚟。咁其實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嘅。而家咧，大家喺 Gemini 個app 入面咧，其實咧，你會如果你而家我哋 currently 喺 Gemini app 咧係 support image 同埋video 嘅，咁就你可以 upload 一條 video 或者係 image 啦，之後咧佢就可以睇下佢有冇呢個 SynthID 嘅 technology， 然後就可以反映翻佢係咪 generated by Google AI 或者係 SynthID 嘅。咁不過亦都同大家一個reminder 啦，就係如果嗰個本身佢唔係用緊 Google 嘅 technology 或者 SynthID 嘅話咧，咁佢最多只可以 best guess 佢有冇一啲 Gen AI 嘅模式啦。咁但係咧就唔會
即係唔係嗰種 detect 緊所有嘢係唔係用 Gen AI 做出嚟嘅，不過佢就可以 detect 到佢係咪有用到先快啲嘅 technology 啊。咁呢個大家今日都可以試一試玩下。咁亦都好重要啦，就係remind 大家 on 究竟點樣去 responsible 咁樣去用 AI 咧？即係當我陣間會講好多唔同嘅 technology 啊，又或者一啲 use case 嘅時候，咁首先記得AI 呢個 technology 咧係AI 係一個 technology， 唔係人嚟嘅。咁所以咧，佢係唔應該 replace 你所有 make 嘅 decision 啦，亦都 replace 你喺生命入面重要嘅人。所以咧，呢個係非常非常非常 critical， 即係無論佢俾幾多情緒價值你都好，同佢傾偈好開心都好，記住佢係一個科技嚟嘅啫，佢唔係一個人嚟，佢唔應該去取代一啲同你生命中好重要嘅一啲關係。咁第二咧就係 AI should enhance skills 而唔係 substitute 啦。咁就係佢係應該幫助你去想像，今日我哋講好多 creativity 嘅嘢啊 ，Gen Media 嘅嘢，咁佢係應該幫助你去想像呢啲 creative process， 可以幫你將你嘅創意化為一啲現實，但佢係唔應該取締咗你嘅思考啦，取締咗你嘅創意啦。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就係當你去用呢啲科技嘅時候，可以諗佢點樣可以幫助到你，而唔係代替咗你去做你本身要做嘅嘢，你先至係 control 呢個 technology， 你先至係嗰個創作者啦。咁第三啦，就係 critically evaluate 呢個 AI 嘅 output 啦。個重點係咩咧？就係所有 AI 都有機會出錯嘅，大家用得 AI 耐咧，都會發現有時候佢出嘅嘢未必非常準確啦，或者甚至佢出緊一啲準確嘅嘢，但係唔係 appropriate 去你個 context 嘅。咁喺呢個情況下咧，點樣 critically evaluate 呢啲 AI 嘅 output 咧，係非常非常非常重要。就係點樣去即係唔好照單全收。當個 AI provide 呢一啲無論係影像好，係個 infographic 好，係條片好，定係點都好，你真係要認真咁睇，佢係咪真係符合你想要嘅嘢咧？又或者佢係咪 appropriate 喺你呢個 context 咧？咁都係非常重要。咁另外啦，就係亦都有朋友喺 chat 度都話會擔心有網絡欺凌呢樣嘢啦。咁固然點樣去 responsible 去用呢個 AI technology 係非常重要啦。咁所以我哋點解都會有做好多 AI related 嘅literacy， 即係其實教育係非常重要嘅。即係如果在座有老師嘅話，就係用一個啱嘅 concept 去教大家教啲學生點樣去運用善用呢個 AI 嘅 technology。咁同時間我哋亦都有同 Contact 啦，就係 Eddie collaborate 啦，去做呢啲到校嘅 training 嘅，都係唔使錢嘅。咁所以如果你哋例如嚟緊又將會有試後活動試後活動週啊，又或者係一啲活動想有興趣嘅話咧，咁都可以 join in 我哋呢個 Gemini Academy， 我哋去做我哋 through Contact 咧會做一啲到校 training 嘅。咁同時間咧唔直接 related 啦，但係咧你會發現咧under 18歲，如果今日喺度有學生嘅話咧，你會發現你係唔能夠 upload 一個 image 再做 editing 嘅喺呢刻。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哋都係一步步咁樣去放一啲overall 嘅唔同嘅right 啦去做，去 make sure 呢件事係逐步同埋同時間我哋係負責任地去推動呢一啲科技去俾唔同嘅唔同嘅同學啦。咁同時間亦都非常重要嘅就係呢個科技固然係好非常好啦，但係點樣去善用呢個科技，而唔係用嚟做一啲唔好嘅事咧？呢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好，咁再深入啲去講我哋而家究竟喺 Gemini 大家可以用到啲乜嘢啊？咁先，我今日講嘅主題咧，會最主要圍繞住 Google for Education 嘅，因為我哋今日係一個學校嘅 setting 啦。咁我會略提少少 consumer related 嘅嘢嘅，咁但係就我哋會先放喺 Google for Education 先。咁基本上所有
老師或者學生，其實你哋都可以喺你哋嘅學校 account 咧就 access 到 Gemini through Gemini.google.com 咧就可以 access 到 Gemini 噶啦。咁同時間咧，亦都會有一啲Google Classroom 入面嘅一啲 Gemini 嘅 feature 啦，最主要係俾老師。咁你會見到咧，佢係一個 Google for Education 咧，即係學校界嘅一個教育版咧，佢係隸屬一個商業級嘅 solution。咁係咩意思咧？就係佢會有 enterprise grade 嘅 data protection。你喺 Gemini input 嘅 information 咧，係唔會有 Google 嘅 human review 啦，亦都唔會用嚟 train 我哋 general Gemini 嘅大模型嘅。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喺教育界我哋 extra 做嘅 additional enterprise grade 嘅一啲 data protection， 希望大家用得放心啦。咁同時間咧，through Gemini 啦，咁有一啲係收費嘅 version，先至 unlock 到嘅嘢啦，例如 Veo 啦，有一啲就免費都可以 unlock 到嘅嘢啦，例如 Nano Banana 啦。咁你哋都可以 access 到一啲 industry leading 嘅 model 啦，係真係可以幫助大家去create 一啲唔同嘅Gen Media 嘅成品啦，又或者係幫助你哋嘅教育學嘅發展。咁同時間咧，我亦都想講可能大家去用 Gemini 嘅時候，發覺咧，咦，佢好似同教育界嘅一啲solution 或者係一啲即係出嚟嘅效果咧，都相當唔錯喎。點解會咁嘅咧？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係 built in with 一個叫做 LearnLM 嘅東西嚟嘅。咁其實 LearnLM 咧，就係我哋一個 model 係 fine tune for learning。即係無論係可能係一啲同 science STEM 相關嘅一啲data 又或者係點樣有一啲唔同嘅教學法或者係一啲唔同出卷嘅模式點樣引起學生嘅興趣等等。咁我哋特登為到教育界咧，再做呢一個 LearnLM 嘅一個technology 同埋 refinement。咁而大家唔使 click 或者 unlock 呢個 LearnLM， 你用 Gemini 嘅時候，自然就會用到呢個 LearnLM 嘅功能噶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刻我今日分享嘅嘢咧，其實可能過咗一段時間咧，又會有新 update 噶咯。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 AI 呢個科技係真係發展得非常非常快。咁單單喺 Gemini 入面咧，我哋喺過去呢年幾兩年咧，已經有超過150個 improvement， 而呢150個 improvement 都係同教育界息息相關嘅，即係都未 count 好多唔係直接相關嘅一啲changes或者 improvement 啦。咁所以咧，大家可以繼續去留意住究竟有啲咩新嘅功能可以 keep up to date 有啲咩可以真係幫助到大家咁樣。咁舉一個例啦，都係今年嘅事嘅啫。咁就有呢一個我哋嘅 Lyria 3即係 music generation model 咧，就 announce 咗，同埋跟住就放咗俾我哋嘅 Gemini users 啦。咁之前都係冇嘅，咁所以而之前咧啱啱 announce 嘅時候咧，其實就只可以 generate 30秒嘅啫。咁而家 with Lyria 3 Pro 咧，佢已經可以 generate 3分鐘嘅片啦。嘅 music 會連咗副歌正歌副歌加個 bridge 咁樣，咁所以可以睇到個科技咧係不斷咁樣去improve 啦，同埋不斷去發展嘅。咁所以當你去選擇一個平台嘅時候，另一樣嘢你可以考慮就係呢個平台係咪會 continuously 有 improvement enhancement 咧？特別呢個成個AI 發展得咁快嘅時候，我可唔可以 enjoy 到呢啲最新或者最有用嘅一啲發展或者科技咧？咁同時間頭先有提過啦，就係 under 18歲嘅學生咧，可能你會發現有一啲technology 咧，好似未必或者一啲 feature 咧，你呢一刻未必可以 access 到嘅，咁係正常嘅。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我哋一步步去release 出去啦，或者我哋視乎合唔合適去放呢一啲 technology 出去。咁亦都會咧發現 under 18咧嗰個 safety guard 會更加嚴嘅。咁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去 protect 同學仔嘅一啲即係無論係你去用嘅時候都可以用得安心亦都唔會有一啲 potentially 唔 appropriate 嘅 information 或者係 respond from Gemini。好，咁咧。頭先有講到用一啲 Gen Media 例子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叫做 Nano Banana 啦。咁如果有
如果有DSE 讀緊 DSE 嘅同學仔或者老師教緊嘅話，可能都會知道中文咧有呢個範文啦。咁其中一個溫習嘅方法咧，就係我將呢一個教育局嘅一個範文嘅教材啦，就放落 Gemini 度，然後就幫我 generate 一個 infographic， 係一個溫習嘅懶人包咁樣。咁呢個都係個模式嚟嘅。咁你會見到咧，喺例如頭先我講到中文字咁啦。咁例如去到呢一個 level 嘅 infographic 咧，其實啲中文字都相當靚仔嘅。咁所以就大家可以留意啦，即係去 create 呢啲 infographic， 可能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去學習，或者去將一啲比較複雜嘅 concept 或者唔同嘅 concept， 一啲你想學嘅新嘢，都可以用一啲 image 嘅模式去發揮出嚟。好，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可能大家未必知道嘅，就喺 Google Workspace 入面咧，我哋有一個叫做 Google Bits 嘅最新嘅一個產品啦。咁都唔係都新咗年幾兩年噶啦。咁但係就係一個同 video editing 相關嘅一個功能嚟嘅。咁我又今日講 Gen Media 就固然除咗 generate 嗰個media 出嚟以外咧，點樣去 edit， 點樣去做 further 嘅 process 咧，都好重要。咁我又可以睇一條關於 Google Fits 嘅短片先。All right, sales team, we're excited to share the details of the launch of our new product. .咁佢嗰下我哋播呢條片嘅即係做呢條片嘅時候就 coming soon 啦。不過而家就已經 launch 咗好一段時間㗎啦。咁呢個係一個你可以想像成一個非常簡單嘅video editing tool。咁佢亦都係可以 亦都可以 access 到唔同 Gen AI 嘅功能嘅。咁佢當中會包含到即係佢當中會包含到一啲無論係一啲唔同嘅template 啦，又或者係唔同嘅video generation 嘅時候可以用到，或者 image generation、music generation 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到嘅。咁不過要留意一點咧，就係喺 Google Bits 咧，大家免費係可以使用嘅。但係如果要用到 Gen AI 嘅功能咧，包括所有 Google Workspace 除咗 Gemini 以外嘅 Google Workspace 嘅功能嘅話咧，咁佢都係一個要收費嘅一個license 嚟嘅。咁最主要都係用 video generation 咧，其實都係一個相當昂貴嘅一個功能啦。咁所以佢都係會有一個收費嘅功能嚟嘅。好，咁我哋就可以去下做一啲 demo showcase 嘅時間啦。好，大家咧就應該會睇到呢個我而家嘅畫面啦。咁我而家呢一個畫面呢一個 version 咧，佢係一個教育版嘅 version 嚟嘅，老師教育版嘅 version 嚟嘅。咁所以大家我今日 show 到俾大家睇嘅嘢咧，應該都會同大家可以 access 到嘅相當接近。咁啊陣間會再轉一個叫做
收費版嘅 version， 咁再 demonstrate 一啲有一啲如果需要收費嘅功能，咁會係點樣嘅咁樣。好，咁我哋就開始啦。咁in case 有啲人未必太熟悉 Gemini 嘅界面啦，咁我就簡單介紹一下啦。咁大家 access 呢一個地方咧，即係呢個 Gemini 咧，就打 Gemini.google.com 就可以噶啦。咁你會見到咧，左手邊就會有一啲以前嘅對話啦，有啲新嘅對話啦。咁同時間有我哋琴日有講到嘅 Gem 嘅功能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工具嘅，即係例如如果你想 create image 啦。咁就或者 create music 啦，咁就會喺呢一度有嘅。咁而家 currently at this moment 咧，under 18嘅學生 version 咧係應該未有得 generate music 嘅，咁就得老師 version 或者 above 18嘅 version 先至可以 generate music 嘅。咁都係啦，我哋呢個新嘅科技，我哋都係一步步去睇點樣去逐步咁樣去show 去俾唔同嘅受眾啦。咁大家如果喺呢度撳嚟製作圖像嘅話咧，咁你就可以開始打你嘅 prompt 啦，跟住亦都可以揀唔同嘅風格啦，去製作你想要嘅圖像嘅咁樣。咁同時間製作音樂都係嘅，咁你會見到有一啲唔同嘅風格或者模式啦，咁亦都可以嘅咁樣。咁不過咧喺講呢一個點樣做 Gen AI 之前咧，另外亦都好重要去同大家講咧，就係同 AI 溝通咧係有一啲技巧嘅。咁我因為琴日都講咗一次啦，我就由頭到尾重新講一個 flow 啦。咁但係咧就有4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咧，就係in general 同 AI 溝通嘅時候可以留意嘅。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嘢咧，可能喺我哋叫做Gen Media 嘅時候咧，個風格或者嗰個溝通嘅模式會有啲唔同嘅。即係舉個例，不過我先講咗基本先。咁基本咧，我哋就4個元素啦，分別係角色、任務、背景同埋格式啦。咁例如你究竟想佢扮演緊一個咩嘅角色咧？咁舉個例，可能你要創作音樂嘅，咁你可能係一個音樂家啦，或者一個同教學相關嘅音樂家咁樣。咁例如你個任務係要做一個咩嘅，係一首歌啊、一條片啦、一個 infographic 啊，定係點樣咧？咁個背景 context 係咩？嗱，呢個係特別重要嘅，因為咧當你去做一啲唔同嘅Gen Media 或者係一啲 infographic 嘅時候，咁你背後嗰啲文件係咩，或者你個 context 係咩，係直接影響出嚟嘅成果係咩啦？咁最後就係一個輸出嘅格式啦。例如你係一個30秒嘅音樂，定係3分鐘嘅音樂，需要有一個咩嘅模式咁樣，咁都會有幫助嘅。好，咁咧跟住咧，我就先由一個infographic 開始啦，咁樣。咁見到有朋友都話可能 regen 咗或者減少文字，依然不斷有爛字喎，咁樣。咁有啲難喺呢一個 moment 去直接 feedback 啦，因為未必知道你個實際 use case 啦。咁不過可以我從一個例子去講究竟可能 potentially 可以點樣做呢件事啦。咁另外就係呢個科技都不斷變化緊嘅，咁所以亦都有機會可能不久嘅將來又有新一個version 嘅Nano Banana 出嚟啦。咁可能喺呢一個中文字上面嗰個效果又有機會會更加好啦。咁不過我想先講一個做 infographic 嘅模式先，因為咧如果你直接抌一幅一個文件俾佢去 gen infographic 咧，佢都會 gen 到嘅。咁但係咧 gen infographic 嘅嗰個方向或者嗰個內容或者嗰個模式咧，其實係未必如你想要嘅嘢，即係佢會 gen 咗啲嘢，但係未必如你想要嘅嘢。咁所以咧，另一個方法咧，即係一個 pro tip 咧，就係你可以先用一個要 Gemini 幫你去 drop 一個 prompt。例如我係一個經驗老師，想運用 Nano Banana 去講中文啊、瑜伽、墨家、道家、法家嘅 infographic 咁。咁你會見到咧，佢就會有一個唔同種類嘅模式去做啦。咁可能有一種咧就係專做複雜用嘅，一種係導入新課用嘅。
嗱，咁你就可以再 fine tune 啦。你先有咗，你俾用 Gemini 幫你去 drop 咗個 prompt 先，因為佢牽涉到咧，可能例如你嘅視覺風格係點啊，佈局係點啊，想帶出嘅內容係點啊。咁呢類型嘅資訊咧，其實老實講咧，如果啱啱接觸 Gen Media 咧，可能對你嚟講都係比較比較 challenging 嘅，咁係正常嘅。咁所以咧就藉住用 Gemini 去幫手做一啲 prompting 咧，亦都可以幫助到啦。咁我之後就再揀咗其中一個啦。咁我就之後就叫佢 generate 一個overall 嘅 image 出嚟啦。咁樣，咁你見到都係相當靚仔啦。咁但係同時間咧，佢會有一啲 understanding 啊，即係例如如果係和平嘅話咧，就會有隻鴿咁樣啦。咁所以你會見到佢用呢一啲模式去做咧，就可以令到大家個 control 會再好啲咁樣咯。好，咁呢個就係講image generation 啦。咁 image generation 唔限於infographic 嘅，你亦都可以用嚟 generate，例如 poster 或者係一啲visual 嘅一啲唔同嘅concept 等等啦，咁樣。咁但係我咁舉個例啦，另一個就係如果係同呢個可能同經濟科有關係嘅，咁例如最近有呢一個都唔係最近啦，早一段時間啦，就有Hong Kong 2026到2027嘅 Hong Kong budget 啦，咁樣。咁我亦都可以叫佢 generate 一個快速去 understand Hong Kong budget 嘅一個based on 例如財爺嘅一個即係佢嗰個budget 嘅一個 information 啦。咁我叫佢幫我 generate 一個4格嘅一個infographic 啦。咁另外咧，因為 Gemini 咧亦都可以做到 multi language 嘅，咁所以做咗英文之後，我叫佢你可唔可以轉做中文啊？咁佢又可以轉做中文咁樣。咁所以咧，例如如果你同時間去接收緊一啲英文嘅資訊，跟住又將佢想轉成中文啦，又或者係你想有中英兩個 version 嘅話咧，咁其實亦都可以藉住用Nano Banana 咧，可以幫助你做呢樣。好，咁就講完呢一個image 嘅 generation 之後咧，我又再 deep dive 啲 on music generation 咯。咁可能大家就會話啦，咁音樂究竟點樣去就係點樣做咧？咁樣或者嗰個模式係點樣咧？咁樣咁其中一個方法可以做嘅方式咧，就係用音樂咧去教學生或者你自己去溫一啲 concept 咁啦。咁我舉呢個例就係一個太陽系嘅知識咁樣啦。咁我就叫佢用一個太陽系嘅知識，就將一首30秒嘅 rap 歌咁樣啦。咁佢就大約係咁樣嘅。例如聽唔到嘅，可以同我講啦。好，咁咧你會見到佢可以 download 啦，可以隱藏有 show 字幕啦等等。聽唔到聲嘅。好，唔緊要，我再試一次先啦。稍等一下。佢應該有一啲 system limit 咗，稍等。
大家請等等，阿 Daniel 而家仍然 online 嘅，不過可能有少少 technical issue，佢要處理咗先啫，咁就可以請大家稍後，唔該晒。好，唔好意思啊，一啲系統嘅問題。OK，好，我哋試多次。我快速 rejoin 一下。喂，OK，好，OK，我哋繼續。好，咁趁佢部電腦撈緊，可能網絡唔係太穩定嘅時候咧，我亦都可以解答下頭先chat 到有啲問題嘅。咁就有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可能佢而家 generate 咗一啲即係 overall 嘅一啲Jam 啊，又或者係 notebook 啊，咁佢而家係喺我哋學校嘅 account 度嘅。咁點樣去做到一個transition 咧？咁樣咁有幾個唔同嘅向度嘅去處理呢個問題。咁第一個就係首先我哋都係 in principle 鼓勵就係你用緊，因為係喺一個學校嘅 setting 啦。咁所以如果係用喺學校嘅 setting 下，都係用翻教育版嘅 version 會好啲啦。咁但係咧，當中你嘅 Jam 或者你嘅notebook 咧，特別係 Jam 啦，你嘅 Jam 咧係可以做 external sharing 嘅，即係你做 Jam 嘅時候咧，唔單止係可以 share 俾呢一個即係 share 俾學生啦，可以 share 俾你嘅老師啦，甚至 share 跨校啦，甚至 share 落 personal 都可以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方式啦，就係去做一個 overall 嘅即係你嘅 Jam，跟住你就 share 俾你嘅可能
personal account 或者點樣，跟住再做一個copy 咁樣啦。呢個都係一個模式嚟嘅咁樣咯。好，我試多次先。得啦。OK， 好，嗱我哋播多一次睇下得唔得啊？ Yo, check the Okay, testing. 好，嗱我哋試多次。 lesson Solar System Express. Mercury is speedy, the first planet, no stress. Venus is super hot with a thick, cloudy mess. Earth is our blue home, yeah, we're so truly blessed. Mars is the red one for future trips will progress. Jupiter's the biggest, a swirling stormy finesse. Saturn has stunning rings that truly impress. Uranus is sideways and Neptune's furthest, I guess. Yo, check the lesson Solar System Express. 咁所以咧，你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可以 potentially 亦都用喺呢一個教學啊，即係你去教學教育學嘅時候咧，可唔可以即係唔單止淨係得一啲片啦，或一啲相啦，又或者一啲 text 啦，可以有片啦，甚至有music 用音樂嘅模式去教啲學生啦，或者你如果係學生嘅話，哇，其實學嘢嘅模式可以有好多種嘅喎，唔一定要淨係睇文字嘅喎。咁即係呢類型嘅嘢都係可以嘅咁樣。好，咁就呢個就係一個音樂嘅模式啦，咁但係咧音樂嘅模式亦都唔限於咁樣嘅。點解咧？因為另一個模式咧就係可能大家咧其實要剪片啦，或者係可能大家有戲劇啦，或者係大家可能甚至喺個課堂嘅模式中可能想要有啲 background music。咁以前咧你可能要揾 background music， 可能就要出去揾啦，又未必有即係揾到合適㗎啦，又或者你有你自己想要嘅風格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咧 with Gemini 咧，我頭先呢個例子咧就係一個有人聲嘅例子啦。但係你亦都可以 generate 一啲純即係一個純粹一個background music 嘅模式嘅一個方法都得嘅。咁其中一個 potential use case 係例如你係drama 學會，咁你可能去舞台嘅時候，你可能都想有一啲 background music 係去做呢一個戲劇嘅過程入面啦，咁亦都可以用到呢一個方法嘅咁樣。好，咁另外咧就睇到再回應翻頭先嗰個問題先。咁有問題就係按 notebook LM 啦。咁 currently 喺香港可以運用到 notebook LM 嘅方法咧，就係 through Gemini Enterprise 嘅。咁through Gemini Enterprise 咧，就因為佢係一個 enterprise solution 咧，就唔可以我嘅理解係不能夠 external share 住嘅咁樣咯。咁大家呢個可以特別留意一下啦。跟住就好，咁咧，然後咧我就可以講下 Google 其他 Google 嘅一啲Gen Media 嘅功能啦。嗱，咁我而家開始講咧，嗱，因為 Gen Media 咧翻返去少少 context 都係一個需要用到更多 resources 嘅一啲solution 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我哋免費版我哋都好 support 教育界咧，係會有一啲free 嘅一啲fundamental 嘅 license 已經可以 freely 可以用嘅一啲功能啦。咁而家我會講一啲可能係需要另外license 去處理嘅一啲功能嘅。咁我而家就轉咗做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收費版嘅一個模式啦。咁我想從一個flow 去諗。嗱，當大家去用 AI 嘅時候咧，其實你唔單止係諗呢一個 model 係咪最勁，而係你可以想象係一個 overall 一個整體嘅 flow 嘅時候，
即係你去點樣運用 AI 嘅時候，點樣用到佢先至會係最舒服或者最方便，或者係可以最 fit in 到你本身嘅需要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嗱，舉個例啦，喺 Gemini 咧，你而家係可以直接 generate 我哋叫做 generate slides 嘅。咁當中會包含到即係例如我呢個好簡單嘅 prompt 啦，固然你可以複雜好多啦，就係generate 5張 slides 係講關於 water cycle 嘅咁樣，咁佢就會有一啲就有5張 slides 咁樣啦。咁同時間咧，佢 generate 完之後，你固然可以喺 Gemini 度再同佢改啦，但係同時間你亦都可以匯出成簡報嘅。咁如果你匯出成簡報嘅時候咧，咁我唔等佢撈啦，咁但係我就之前就直接 generate 咗，就匯出咗一個簡報啦。咁其實你見到咧，呢啲係全部都係 editable 嘅簡報嚟。OK， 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你可以。呢個亦都係我哋講 Google Ecosystem 或者用 Gemini 其中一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你可以 integrate 去用 Google 嘅唔同嘅 solution， 係好 fluent 同埋 smooth 嘅。咁同時間咧，你會見到佢呢一度咧，呢個係收費 version 先會有嘅，就係可以向 Gemini 提問啦。咁向 Gemini 提問咧，你可以叫佢生成一啲影像啦，又或者咧更加重要嘅係咧，佢可以 connect with 你其他嘅一啲 document。OK， 佢可以 connect with， 即係可能舉個例，你本身有一個關於水草文嘅教材，然後你想做一個 slide， 然後你想佢再 further refine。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Gemini 嘅 side panel 去做啦。同時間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會有一隻香蕉嘅。咁其實咩嚟咧？就係你去用Nano Banana 嘅時候咧，你唔一定要只限於喺 Gemini 個 app 入面用嘅。點解咧？因為你可以想象啦。咁例如我做緊個 slide，咁我又要專登翻去 Gemini 個 app 嗰度打一堆 prompt， 嗰堆 prompt 可能佢又唔知道 slide 嘅前文後理咁樣，又或者係我又唔係望緊個 slide 去做嘅。咁其中一個方法，藉住Google 嘅 ecosystem 咧，我哋就將呢啲 model integrate 咗去 existing 嘅 product。咁所以咧，你會見到，例如呢一度會可以有可以直接 generate 一啲投影片啦，可以 generate 一啲 image 啦。亦都可以直接喺呢一度 generate 一啲 infographic 嘅，咁佢亦都有一啲prompt 俾大家可以再做 refinement 啊咁樣。咁而呢啲模式咧，就令到你去做呢個做呢一個slide 嘅時候咧，你可以 keep 住喺個 slide 嘅畫面度處理晒你各項需要嘅嘢。咁同時間咧，亦都會有一啲呢個就唔直接同 Gen AI 相關啦，但係亦都會有一啲image 嘅素材庫去幫助大家。咁係啦，咁同時間咧，你會見到咧，佢亦都會有一啲例如美化呢一張投影片嘅功能，其實都係 Gen Media 嘅一種嚟㗎，即係 Gen Media 唔係淨係做。呢一個即係直接 generate 一張 image 啦，反而咧佢可以用 AI 嘅模式啦，去幫你再 further refine 呢一個 document。咁呢個就係講緊喺呢一個Google Slides 入面咧，你都可以用到 AI 嘅功能嘅咁樣。好，咁之後咧，我又講多少少我哋重點嘅 Google Vids 啦。嗱，咁 Google Vids 咧，佢其實可以做啲咩咧？就係你可以見到咧，佢當你開一個新嘅 Google Vids，嗱，點樣去 access Google Vids 咧？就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你本身有一個即係Google account 啦，咁你會見到呢啲嗰9個點點上面咧，撳 Google Vids 咧，你就可以 access 到噶啦。咁佢會有一啲唔同，呢個係收費 version 嚟嘅，所以會用到一啲Gen AI 嘅功能啦。咁但係免費嘅 version 咧，都可以幫你去做 video editing 嘅。
即係所以如果你本身有興趣去做一啲video editing， 但係你又未必有啲好 professional 嘅 software， 但係同時間咧你又唔需要太專業嘅一啲 editing， 即係你其實簡單想剪埋一啲片，可能合埋一啲片整埋一齊，咁或者係你想用 Gen AI 去做呢一啲影片咧，咁其實 Google Vids 係一個非常非常 user friendly 嘅工具嚟嘅。咁好，咁我就可以簡單講下個界面先啦，之後我再講一個即係點樣做一啲例子啦。咁喺個界面上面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會見到下面就係一個即係如果有展開片就知道，即係有一個時間碼去 show 幾秒出緊啲咩啦咁樣。咁同時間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可以轉換簡報嘅。咩叫轉換簡報咧？就係可能你本身已經有一個 slide， 其實你想將個 slide 變成一條片，去可以令到其他人可以睇住條個 slide 咁樣去睇個片咁樣啦。咁其實咧佢會有呢個轉換簡報嘅功能啦。咁我舉個例，我將頭先嗰個 water cycle 放入去啦。咁佢咧你就可以揀例如我想要。呢一啲例如我唔需要 image source 啦，我淨係需要呢幾張啫咁樣。咁咧佢就可以將你頭先嗰個即係 slides 變成一條影片。咁佢而家 default 就係5秒一個 slide 啦，因為都要做一啲illustration 啦咁樣。好啦，咁跟住咧，佢而家呢個 slide 咧，其實佢就得嗰幾個 slide 啫嘛，咁冇嘢嘅，咁可以即係冇其他嘅 multimedia， 咁大家就可以留意下右手邊呢一啲multimedia 嘅模式啦。咁首先咧，佢就有 video 啦，咁 video 咧佢就可以選擇從頭開始製作啦，又或者係將圖片變成動畫嘅。嗱，其實咧。喺 Gemini 入面咧，你都可以用到建立影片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喺 Gemini 入面用建立影片咧，嗰個功能性咧就比較似係我打一個 prompt， 或者我可以 upload 一個 slide， 然後我再入一個 prompt， 去做一個影片嘅模式啦。咁但係咧，你喺Vids 入面咧，佢就會再 detail 啲去 structure 呢件事嘅。即係例如我想做。將圖像變成動畫，然後我想係橫色直色，咁我就可以 upload 一幅圖，然後咧就將佢變成動畫啦。又或者係我想從頭開始製作嘅，即係我就將個 prompt 打落去，但係咧我可以加啲素材，佢最多可以加3張素材，即係例如可能係你嘅校徽，或者你嘅校服，或者你想要嘅一啲元素，咁佢就可以做到呢樣嘢出嚟。咁同時間咧。佢亦都可以有一啲叫做 AI 嘅虛擬化身，咁你係可以，甚至你可以打字 Hi I am Daniel 咁樣啦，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揀唔同嘅虛擬化身嘅，咁樣，然後咧你就可以將佢例如呢個啦。咁你就可以，佢就會建立一個 AI 嘅虛擬化身，咁樣，咁去做呢件事咁樣啦。咁同時間咧，佢亦都可以有旁白嘅，即係舉個例，你而家有呢個 hydraulics cycle 啦，咁佢就可以再做一啲仔細嘅旁白，而你可以打埋你嘅 description， 然後咧就 base on 唔同嘅聲。去做一啲旁白嘅經典語音可能係教育等等，係啦。咁咧你可以想象啦，你而未來即係我頭先講緊Gen AI 或者 Gen Media 嘅時候咧，其實你唔單止係 Gen 音樂啦，你可以 Gen 旁白啦，你可以 Gen Avatar 啦。咁同時間你哋亦都有音樂啦，咁音樂佢有分30秒啦，就係 Lyria Free 啦，或者完整嘅歌曲就係Lyria Free Pro 啦。咁你亦都可以生成呢一啲模式啦。咁同時間又有image generation 啦。咁所以咧，
例如咧，即係翻去你要去做呢、一個音樂嘅即係呢一個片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跳出 Google Vids 嘅，你淨係留喺 Google Vids 入面咧，你已經可以用到，基本上你要用到唔同種類嘅 Gen AI 嘅模型噶啦。係呢個回應啲問題先，係呢個係一個收費版嘅功能嚟嘅。咁而家呢個版本咧係Google for Education 嘅 AI Pro。Google for Education 嘅 AI Pro 嘅 license 嚟嘅，我呢個咁亦都輕輕一帶啦，就趁有啲人問起咁樣。咁另一個即係可能知道大家可能好有興趣想試玩啦，咁但係同時間可能學校要買license 可能都需時啦，未必追到呢一個比賽啊，又或者點樣嘅話咧，咁其實咧另一個模式咧就係用consumer version 咧，其實喺 consumer version 入面咧都有呢一個即係呢一個Google One 入面咧，我哋香港而家都available 即係 expand 咗啦，咁入面咧都會有呢一個功能嘅咁樣。咁大家可以留意翻Google One 嘅一啲即係 availability 啦。舉個例咧，喺 Google Vids 入面去用喺Google Vids 嘅話咧，就係 Google AI Pro 或者 Google AI Ultra 咧都可以用嚟 Gen video 嘅咁樣咯。至於可唔可以試用再決定是否付費咧？呢個就可能需要你同即係如果係教育版啦，我 assume 緊。而家喺consumer version 咧就係冇免費試用嘅，不過頭多幾即係就會有相對唔同嘅其他嘅一啲potential 嘅一啲 discount， 大家可以再留意啦。咁我今日會主要 focus 翻 on Google for Education 嘅。咁如果係Google for Education 上面可唔可以試用咧，就可以再同翻你哋 existing 嘅一啲education 嘅 reseller 啦，可以再做溝通，咁再睇下可唔可以做一啲唔同嘅安排咁樣咧。好。咁係啦，咁除此之外咧，喺咁亦都有一啲唔係完全AI 嘅功能啦，例如可以錄影啦，可以有唔同嘅素材庫啦，可以有做各式各樣嘅字幕啦，你見到都好多選擇啦，又或者唔同嘅文字啦，等等等等咁樣，咁亦都有啲唔同嘅 template 可以運用咁樣啦。好，咁舉一個例子啦。咁例如咧，我而家呢一個就係一個 photosynthesis 啦。咁我其實叫佢做咗啲咩咧？我就先叫佢 generate 一個 infographic of photosynthesis。咁你見到呢個都好靚仔啦，咁樣。咁呢一個 infographic of photosynthesis 咧，你見到咧，佢係好 user friendly 嘅，佢直接就話你可以轉換成影片。咁我撳呢個轉換成影片咧，佢就會 upload 咗呢一個啦，然後佢就你就可以再做一啲 further prompting， 叫佢轉換成一個即係video 咁樣啦。咁不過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 reminder 啦，就係喺或者係一個 pro tips 去用呢一啲Gen media 啦，特別係 video。因為 video 咧，佢嘅 limit 咧係一定最多嘅，因為佢需要用嘅 resources 更多，即係最多啦咁樣。咁所以咧，一個好重要嘅技巧係咩咧？就係你見到佢呢度都有提大家嘅，你唔係唔好嘅。不過如果你想更加有效率地運用呢一個Gen AI 嘅短片咧，盡量唔好得文字去 describe。點解會咁樣咧？就係你可以想象啦，例如我想 gen 一個咁嘅片，佢最後我叫佢 gen 咗片啦，咁後面就係嗰條片，佢就會係咁樣嘅。OK， 咁你會見到佢就會將由一個即係純粹動喺度嘅 infographic 變成一條可以
會喐嘅 animation 啦。咁當然你藉住你嘅 prompt 仔細嘅 prompt，你又會有多好多唔同嘅玩法啦。咁我呢個真係一個簡單嘅 demo。咁但係咧，你可以想象啦，如果我一開始就要有 generate 一個可以做到呢一類型嘅模式嘅片，你個 prompt 咧一定會非常複雜。而即使你可以想象下，你要 describe 呢樣嘢係非常非常困難嘅。咁所以咧，一個比較有效嘅方法去點樣做呢樣嘢咧，就係你先用 Nano Banana 去 gen 你想要嘅個畫面出嚟，然後你再叫佢將呢個圖變成一個動畫。佢可以係一幅圖變成一個圖畫，或者 at least 有啲素材，即係可能係你想佢係一個家居嘅畫面，可能係一個學生喺個書台上面溫緊書嘅畫面。咁你起碼大約 generate 咗你個屋大約係點樣？因為咧，你用 Nano Banana 你可以做不斷嘅 iteration。你叫佢gen 要光啲，要暗啲，要大啲，要細啲。咁你可以做呢一個模式咧，其實就可以即係你再放翻落去叫佢做喐，即係喺個片度再喐咧，其實嗰個效率會高非常非常多，亦都減少咗你要用不斷多嘅 credit 或者係 limit 去 gen 呢類型嘅影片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Gen Media 嘅其中一個模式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呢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先用係啦，我陣間做回應係啦。咁咧我就先用呢一個模式去做嗱。其實咧我可以回應埋呢個先。有朋友就問點樣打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動畫嘅效果啦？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呢個例子，咧簡單到不得了，就係我就例如呢一幅圖啦，轉換成影片啦。咁我純粹講 transform this image into an animation 嘅啫。嗱，咁當然啦，都係啦，你個 prompt 越仔細，你出嚟嗰個效果就越好啦。咁而同時間咧，同所有嘅 Gen AI 都一樣嘅。即使你係同一個 prompt，你叫佢 gen 每一次咧，都一定係會有。咁所以咧，就視乎你想有幾 detail。即係例如我而家咁樣咧，其實係同一個半抽盲盒係冇乜分別嘅，就係因為我冇俾好清晰指示，我想個 animation 點樣做。咁但係咧，因為 AI 去即係 Gemini 佢會 understand 佢背後嘅 context，佢知道呢一個係一個photosynthesis 嘅 infographic 嚟嘅，佢會估到係呢樣嘢嚟。咁佢就會嘗試去藉住佢所 understand 嘅呢一個 photosynthesis 嘅 infographic 咧，去做佢嘅 best guess 啦。咁所以有時候你可能都要做 multiple try 去做呢樣嘢啦。咁樣好，咁我哋又睇下啦。嗱，你會見到呢個係 version 1啦，同一個 prompt 嚟嘅，就係咁樣啦。OK， 咁呢個就係 version 2啦。OK， 咁你可以喺新場景插入咁樣啦。咁你會見到咧係接近，但又唔完全一樣咁樣啦。咁所以咧，你視乎你想要啲咩，但係如果你想最簡單，就估佢點樣做啦咁樣。咁你就可以用呢個 transform this image into an animation 啦。咁係我覺得可能你會有你嘅想像，你想點做嘅咁樣，咁都可以再仔細啲咁樣幫佢啦。好。跟住就呢個另一個例子咧，就係佢係一個我叫佢先做咗一個infographic 啦。咁然後個 infographic 之後咧，我就再叫佢 generate 一個歌曲嘅。咁歌曲咧，我用個 prompt 咧就係咁樣嘅。
咁佢就即係其實就係用翻我個 persona task context 同埋 format 嘅方法啦。係一個音樂家，咁咧你就要創作一個好有活力 rap 嘅歌，教晒講緊水循環知識，跟住個背景係俾中學生要容易記得嘅，咁嚟緊就有科學科測驗啦，咁樣咁就應該要就咁強咁啦。咁就一首30秒節奏輕快嘅 rap music 咁樣等等。嗱，咁如果你覺得哇好似好複雜喎，你要打一個咁嘅 prompt， 咁其實咧都唔擔心嘅，你亦都可以叫 Gemini 幫手嘅。咁你叫佢用 persona、task、context and format 呢4個方法去生成一首即係做一個 prompt 出嚟。咁你再修改到啱咧，你先至再抌落去叫佢生成歌曲又可以。咁呢個就係個成果啦。有冇聲？好，等我再試下先啦。好，試多次。by the way 咧，咁如果冇聲，你頭先都未必聽到呢一個 video 啦。咁但係佢 Veo 呢一個 model 咧，就佢 generate 嘅時候咧，就佢除咗會 generate 動畫以外咧，佢亦都會 generate 埋音效嘅。咁舉個例啦，我再播一次頭先呢一個音效。OK， 咁如果你再 generate 一個新嘅 version 咧，亦都會有唔同嘅音效嘅。OK， 咁啦。咁如果頭先水循環嗰個例子咧，佢就播首歌就會。Yo, check the lesson. Listen to the flow so you can pass the test. Evaporations when the sun takes water from the rest. Condensations next, it forms the clouds up in the air. The tiny droplets join together, floating everywhere. Precipitation brings the rain and snow back to the ground. The water cycle's going round and round and round. Water cycle! 類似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相信嗱都係啦，呢個係一個 demo of inspire 下大家原來而家呢個科技可以做到咩？咁我相信大家用大家嘅 expertise 啊、創意啊，可以做到更多唔同種類嘅嘢啦。咁所以就係啦咁樣啦。咁Jam 廣東話歌得唔得咧？咁你可以 prompt 佢出廣東話。咁我會話呢一刻即係我哋不斷 improve 緊啦。咁廣東話都 OK 嘅，不過就未必完全好 native 啦，因為作為一個非常地道香港人咁大家可以嘗試下自己玩下。好，第二啦，可否將歌詞列出嚟俾學生背咧？係可以嘅。但係咧，你會見到佢而家呢個模式咧就冇呢個功能啦。咁但係你可以點做咧？就係其實咧，你喺 Gemini 入面咧，你係可以 upload 一啲 audio 嘅。咁你 upload audio 之後咧，就叫佢變翻做一個英文嘅 transcription。咁你就可以就成為咗一個歌詞㗎啦。咁所以就所以又可以教英文啦，又可以即係個模式係又可以既教英文啦，又可以有音樂嘅模式啦，圖片嘅模式啦，你可以有一啲旁白啦，即係如果你想製作一啲ongoing evergreen 嘅一啲短片咁或者係你嚟緊學校嘅一個陸運會活動 let's say 咁可能有個3分鐘我哋叫做know before you go 咁樣。咁有啲學生可能
聽 briefing 嘅時候又冇好認真啊，咁點啊，但係你永遠可以 refer 翻落去呢一個影片度喎，咁或者整首 rap 歌咁提大家嚟緊就陸運會啦咁樣，咁或者學校旅行啦咁樣，咁咧又可以成件事又可以更加有趣啲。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即係我會建議大家翻去就係當大家去運用 Gen Media 嘅時候，固然大家可能而家呢一刻都用緊唔同種類嘅 Gen Media 啦，但係可以思考我個 workflow 係點樣，即係去運用得好 AI 咧。除咗個 AI 本身係即係符合到你嘅需要以外咧，其實嗰個 user interface 都好重要。咁你見到呢一個咧，另外有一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佢可以 share， 因為大家都有 Google account 啦。咁其實咧，佢係可以 share 俾唔同嘅你嘅 project 或者你係一個學校嘅 team， 咁你而家就做緊一條片。咁你諗下以前剪片咧，可能就得嗰個人有個 account。咁跟住大家又冇個 account， 又或者係冇得可以一齊 co-create， 你做頭嗰30秒，我做後面嗰30秒，跟住我哋再夾埋一齊。咁你藉住用呢一個Google 嘅 ecosystem 咧，就令到成個 sharing 咧都係好 smooth 嘅，即係無論係 slides 啦，無論係Google Bits 啦等等咁樣。咁係啦，咁所以咧亦都可以更加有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做啦。咁我會覺得Bits 係其中一個大家入門用即係個 interface 上面入門得嚟係最即係相對全面嘅，即係無論係video 定係有旁白音樂圖片咁樣。咁就如果呢一刻學校未有嘅話，亦都即係喺即係固然要即係一定要加呢個 remark， 就係如果係非學校嘅 information， 即係用 consumer version 嘅話，有一啲個人嘅資料啊，又或者係一啲學校嘅 information 就要審慎處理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純粹係參加比賽，或有呢個 idea 嘅話，咁你 feel free 可以 feel free 去運用咁樣。好，咁咁同時間咧，就其實咧，佢又唔單止限於呢一個呢一個即係生成式嘅模型咧，亦都唔限於只係得係 slide 又或者係 bits 嘅喎。咁例如 Google Doc 入面咧，你亦都可以有個 side panel 咧，可以生成圖像。咁所以翻去就係唔同，即係呢個固然亦都係一個收費版嘅功能啦。但係翻去就係呢一個咁好嘅 model 點樣去 fit in 翻去你本身嘅 workflow？ 因為你可以想象啦，你一開始由零開始生成一個文件，咁固然就或者生成一個 slide， 咁固然係可以啦。但係有幾可你真係所有嘢由零做過咧？好多時候可能喺學校嘅 setting， 喺你或者你 existing 嘅做嘅模式，其實你本身已經有一個 slide 喺度，你本身而家有一個 document 喺度。咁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可以好方便、好順暢地去 edit 呢個 document？咁所以我哋點樣將 Gemini integrate 咗落去本身 existing 嘅 Google product， 就可以幫助你做呢樣嘢。即係舉個例，你喺個 document 度，你無需要再離開呢個 document， 你就已經可以生成到圖像。你無需要再離開呢個 slide 咧，你就可以做到 infographic。即係呢一個就係成個 ecosystem 入面非常非常可以順暢去用到嘅模式啦。咁同時間咧，亦都可以做到 cross document 嘅 integration。即係舉個例，我頭先嗰個未明文件假設係同 watercycle 有關，我就可以 loop 落去，跟住就兩個模式兩個文件互相 cross reference 去做一啲implementation 啦。然後你執完成個 slide 之後咧，你就可以入 Google Vids 嗰度咧，將佢轉換簡報成為一個影片啦，可以匯出自雲端嘅硬碟啦，出 YouTube 啦 ，download 成為MP4 啊，或者一啲 GIF 啊等等都可以嘅。好，咁就
我今日嘅分享大約去到呢度啦，都好多唔同嘅資訊啦。咁剩翻嘅時間咧，我會留翻少少時間，即係好似頭先講啦，就係日日做一啲Q&A 啦。咁如果大家諗到一啲唔同嘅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feel free 喺個 chat 度打低啦。又或者如果你想unmute 去做一啲交流嘅，都可以嘅。Daniel 話頭先有一個問題咧，我唔知中間係咪我漏咗聽唔到。因為有位參加者就話佢試咗好多次 regen 同埋減少咗文字，但係出嗰張圖咧應該仍然有爛啲咧，咪開咗聲，好似聽唔到。聽唔聽到啊？喂喂，我可以俾大家少少時間試一，即係 Gen Media 呢個好興奮啊，好多特別嘢。咁所以就如果大家諗到啲咩問題，或者而家 existing 用緊有啲咩question 嘅話咧，都可以 feel free 去講嘅。咁今日亦都有講到一啲收費啦，同埋一啲免費嘅 version。咁都免費，其實都喺某啲 context 下都 OK 夠用。跟住聽唔聽到我講而家 ？Hello， 聽唔到。多謝呢位朋友。咁我哋其實係有同 partner 去做一啲導效嘅一啲 AI training 啦。咁其中 Gemini Academy 我哋嘅做個 program 啦。咁我哋就同康安泰合作嘅咁樣。咁就所以就都係一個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所以另外一個模式就例如我哋同一啲即係同一啲例如校長會啊，或者一啲教學嘅教育界嘅協會，有時候 on and off 都會做一啲 training 嘅。咁所以可以到時再睇下點樣合作啦。另外見到頭先嗰個問題啦，咁我覺得如果 Gemini Enterprise 或者係 Gemini 有呢個即係中文字 generate 得未必咁好嘅模式咧，咁我覺得可以如果你有買 Gemini Enterprise 咧，應該本身有相對應嘅 reseller 啦，可以先同佢哋聯絡，跟住因為嗰個 product 係一個 cloud 嘅 product 嚟，咁我哋可以佢應該會再 refer 去俾cloud 嘅同事去再睇下係咪一啲 setting 啊，或者一啲情況咁咯。咁我就等多2分鐘時間，如果大家冇咩問題咧，我就會交翻俾如果有咩問題可以隨便問啦。咁同時間亦都可以睇下呢一個即係大呢個都開咗一個冰山一角嘅模式，咁就當中 Gen Media 入面可以點樣去運用到Gen Media 入面點樣可以喺唔同嘅 use case 上面運用到啊？即係因為我同教界work 咗好一段長時間咧，其實唔同嘅 subject 啦，唔同嘅方向咧，其實用嘅方法都可以好。好，逐個回應一下。首先聯絡分享嘅方法，可以先揾咗contact Eddie 先。咁之後我哋可以再睇下點樣去 collaborate。至於剛才展示係邊個付費版本咧，我哋而家係 showcase 緊係AI Pro for Education 嘅。頭先我呢個 license 係 AI Pro for Education。咁我就唔牽
係啦，相信大家都有興趣知道價錢啦。咁因為佢實際個報價咧就要交翻俾 reseller 去處理嘅，咁所以佢問翻相對應嘅 reseller 啦。咁不過我了解咧就係你買嘅量啦，以至到係個 commitment 嘅時間咧都會同個 pricing 會有 difference。咁不過 in general 係應該比起 Gemini Enterprise for Education 係會貴啲嘅。多謝支持啊，有 Enterprise。Eddie 方唔方便留個聯絡電話俾呢位朋友咧？或者可以喺另外亦都可以揾 Albert 嘅，係啦，我哋同 Albert 都係呢個比賽 collaborate，所以都揾 Albert 都會揾到我哋。係啦，咁Gemini Enterprise 就我今日就唔太詳細講啦，因為佢唔係一個detail 嘅，即係我今日嘅 showcase 啦。但係其中一個即係佢本身個定位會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喺 Google Workspace 入面用到 Gemini 嘅呢啲 add-on 咧，咁就需要用到AI Pro。咁佢係一個 separate 嘅 product 嚟嘅。AI Pro for Education， 咁同時間如果係 consumer， 即係你自己喺個人上面都想試玩咁樣，咁頭先 demonstrate 嘅呢啲功能，大部分喺consumer 嘅 Google AI Pro 咧都可以用到嘅。咁詳細邊啲功能或者個 usage 嘅話，就可以再留意翻網頁嘅資訊。不過都鼓勵即係翻去喺學界嘅情況下，最好都係喺學校嘅 account 用翻學校嘅 license 啦，因為始終即係呢一個無論係一啲教材嘅 data 又或者係一啲 information 啦，咁個整合都會好好多。好，咁就。多謝大家支持啊！係啦，咁大家就期待大家嘅作品啦。咁好似頭先講啦，咁如果入到決賽嘅話咧，咁到時就我再親身同大家有一啲 in-depth 嘅sharing啊，又或者可能視乎情況，可能會有啲 hands-on 嘅機會啦。咁就係啦，到時就可以再睇。好，個錄影就會有嘅，咁不過個slide 就唔可以 share 啦。